歡迎大家嚟到 Shooter SCG Channel。相信大家打 game 嘅時候都希望自己嘅精準度高嘅，當然一支準嘅槍係必須噶啦。但係一支可靠而又靚嘅 game 都係唔可以缺少嘅。咁啱我哋 Shooter 引入咗隻新品牌嘅紅點嘅，而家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隻 Red Wing Mantis 1乘25啦。呢隻 Mantis 1乘25配備咗4種唔同嘅紅點，包括單紅點、十字形、圓形，咁樣就可以根據翻情況同環境去設定翻適合你嘅 setting 啦。除咗呢樣嘢之外，佢有7+1級嘅光度可以俾你調校嘅，無論 indoor 或者 outdoor， 甚至夜視鏡都啱用。加上呢隻紅點嘅具備咗 IPX4 防水、防震、防霧嘅功能，而且電池壽命高達3萬小時添，咁樣就唔使怕打下 game 要換電啦。佢喺頂部亦都有太陽能板，咁樣就算你喺一個冇電池嘅情況下，只要喺陽光底下都可以照樣瞄準啦。最後呢款紅點嘅調校紅點位置嗰陣會有清脆嘅聲音嘅，咁樣大家就可以清楚知道要調校幾多下啦。為咗適合現代槍械嘅需求，呢款紅點鏡嘅重量只係有177 gram 嘅啫，咁樣大家出去打 game 嗰陣行裝可以再輕啲，再方便啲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可以上我哋 SCG 網站度購買，或者去我哋門市都得嘅。咁樣今日嘅介紹去到咁多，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